咁亂嘅我個頭。Hi。アリモちゃん。はい。何が好き？ストベリゲーキ。我哋而家去食嘢。報時4:01，好肚餓。未食第一餐嗰陣。睇我哋嘅進度耐咯，呢個。其實係。我呢個係 normal 嘅 size， 先至呢個係 mega。大過塊面，仲長過佢塊面。你企呢個位啦。女人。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一大班女去旅行。唔好面向睇呢邊就塊面就冇。1、2、3、2、3、3，塊面再擰翻過去少少。OK， 等下先有路人。OK。啊，好。第一個。我唔識睇。小心啊！對到自己嘅大佬。早晨。今日係我哋嘅第2日啦，非常之眼瞓。我哋今日都唔係好早啫，依家出去大概12點幾，1點幾，12點幾，1點幾啦。1點半。哦，1點幾啦原來。咖啡續命，呢個係點解係叫嘅 Ice Americano。哦 ，official 嘅呢個名係。都幾 official 嘅，喺韓國講。韓國個人都唔知。到啦。有免費糖食，仲有咖啡。我影張相。因為環境超大，同埋感覺上唔算好多人住咯，因為呢度係新開嘅，所以如果唔想排咁長隊嘅話咧，嚟明洞就會好啲。諮詢完而家搭電梯，呢度好大啊！呢個係只係3樓嘅位置，幾重好似真。say 個 hi。你到時深深咗自己嘅樣。
食醬油蟹，雖然啲蟹味道。哇！同埋少嘢。啱少少啊！今日係我哋嘅第3日，其實係最後幾日啦，已經係咯。我哋而家去 cafe。其實佢有少少檸檬味嘅呢個。係嘅。哦，好好食啊！呢個 cream。Chupino。耶！最尾一日啊，差點唔記得錄啦。唔係，其實都唔係最尾一日。聽日仲有嘅，不過係去機場咯。係咯，聽日我哋行程就係翻去機場。個味都唔一樣。咁咪就係我哋就係 focus 喺中間。但係點解我哋畫嗰個心心就特別細？都 OK 喎，都 OK 喎，都 OK 喎。好睇喎，好睇。睇下下面樣先。哦，好似有化妝咁。